歡迎大家收睇荷蘭足球大賽，透過商業系統廣播咧，係聽到鍾志光同埋馬啟賢嘅廣東話旁述啊！我哋睇緊第27週嘅賽事啊！格羅寧根咧着白衫喺主場對黃衫嘅洛達。咁啊，洛達今屆咧就幾弊啦！而家目前咧就打到聯賽排尾3啊！咁一定要努力啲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分分鐘有機會咧捲入降班嘅漩渦。咁呢場賽事咧開咗初段咧，佢哋都係俾呢個格羅寧根咧係撳住嚟打㗎。咁啊，即係初段嘅時間，但呢場賽事咧就入場嘅數唔錯啊！咁啊，超過22,000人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再次咧都係睇到格羅寧根咧進攻，咁洛達咧都係得個手字啊！正路啊扯中間㗎啦，咁啊雖然咧過晒龍喎，咁但係咧個波仲喺龍門口咧係猜嚟猜去。你睇到洛達啲防守咧都幾鬆下㗎。如果馬吉斯貝治呢個波把握得到咧，真係有機會入啊！因為當時咧佢起腳咧都冇乜人好似有意識埋嚟咧係防守咁樣。好啦，呢個波甩腳啦，咁啊但係咧係冇事㗎，雖然跌喺度咧，但係球證一定係試俾咗繼續呢啲波咧，主要係清個波嘅啫。嗱，從開咗初段呢幾個鏡頭睇到咧，完全係處於劣勢啊！古連嘅射門咧亦都係彈下撞咗出去嘅啫。打到去中段啦，上半場嘅中段啊，仲未見到洛達咧係有進攻啊！好啦，呢個波睇下點先，一回翻後邊，古連一轉出嚟中間頂到守門員好嘢，啱好咧係一推上咗去啊！哇！我呢次咧上嚟頂波係史丹文喎，我哋估唔到啊！呢個中場球員咧都壓到上嚟咁前啊！如果唔係守門員卡斯特路快手咧，呢個波真係輸得啊！上半場咧就真係完全洛達係被攻啦，下半場咧亦都唔見得點改善喎，又係俾呢個史丹文咧係搶上嚟啊！咁啊上半場洛達咧守得和咧都算係好彩㗎啦，咁啊只怪格羅寧根嘅前鋒唔爭氣嘅咋。有一次咧係起腳嘅機會啦，真係啊！哇，爭啲俾洛達咧係先開紀錄啊！史高斯咁啊，今屆咧就洛達前面就靠佢嘅啫。咁不過咧就係麻麻地啊，到而家咧都係入咗28球啫。好啦，呢啲波，呢個波有冇越位？馬吉斯貝治搞掂佢得唔得？唔得！哇，呢個波咧第一下擺落咧，似乎咧有越位嘅嫌疑啊！咁但係球證咧試俾咗繼續，馬吉斯貝治咧亦都把握唔到啊！好啦，去到下半場嘅中段，咁啊洛達下半場咧似乎係稍有改善啦。咁當然啦，格羅寧根嘅球員咧係攻得幾上咧係一個原因嚟㗎。好多時咧俾呢個洛達咧係打反擊㗎。咁啊剛剛夏杜亞呢個波就射唔到啊！可以仲處理得細緻啲㗎夏杜亞，因為當時咧其實對方唔係多防守翻嚟啊，可以再入深啲先至起腳啊！好，呢個波第一下唔得，第二下咁樣空門又兩唔到啊！哇！真係估唔到格羅寧根今日啲前鋒咁渣啊！好啦，呢個波係掃到腳嘅，咁啊睇睇咧係舔下咧就好痛啊！咁呢邊咧見到係為域何為啊？咁洛特嘅教練咧走埋同呢個後備旁證咧唔知講咩啊？可能咧唔通投訴對方詐型？咁呢個波其實又唔喺禁區入邊，又唔需要咁樣詐型㗎。好啦，呢個荷拉呢個波咁樣搞掂啊！荷拉窄角度狂抽入網，真係估唔到喎！格羅寧根今日咧咁多機會都唔得，係呢個波咧龍門口。咁當然啦，呢個窄角度咧亦都要多謝守門員卡斯特路嘅，因為卡斯特路咧想話推個波出去咧，點不知咧就推唔中個波啊！咁啊兼且將個波打咗入網，1-0。好啦，咁洛達咧就冇得諗啦，呢輸緊啦。咁啊之前咧仲話你一路都攻唔入，咁我慢慢嚟啊。磨下唔掂啦，我哋唔贊成呢個波咧，投訴對方推佢，咁但係咧球證就試俾咗繼續。嗱，你睇睇，我哋唔贊成入嚟喺後邊係壓一壓啦，咁啊但係唔係話因為推佢跌嘅，佢自己都有多少失平衡啊。咁如果呢個波咧一埋掂嗰下佢即跌咧，可能好啲喎，咁啊似樣啲啊。好，馬吉斯貝治放落嚟中間搞掂咯，馬達夫斯啊！咁啊，完場前5分鐘2-0就鎖定戰果啦。馬吉斯貝治呢個波好嘢喎，喺邊線咧佢自己直接攻門嘅機會等於0㗎啦。佢咁樣放落個位度啊，咁而呢個馬達夫斯咧亦都快步衝上嚟一篤搞掂。馬達夫斯咧就係下半場中段入替嘅球員啦。咁啊領先到2球，咁啊比賽咧仲有3分鐘嘅補時。咁啊照睇格羅寧根咧應該可以保住咧聯賽第6嘅位置啊。咁啊，但係喺第6個位置咧，都只可以打到足協杯嘅國內附加賽嘅啫。好啦，雖然一個撞微波，咁但係呢個波入唔入咧，對嗰個勝負冇乜影響啊。
入波當然係好啦，錦上添花啫。咁但係唔入咧，亦都唔會話失分㗎。路維呢個波咧都係射得靚嘅，要讚讚。好啦，咁啊最終真係2-0啦。格羅寧根呢係贏洛達啦。咁雙方嘅聯賽排位不變㗎。我睇維迪斯主場對布雷達先啊，維迪斯黃黑衫就係佢哋啦。咁啊暫時都排首一位，咁啊中游位置。都幾接近咧，佢哋以往咧每年嗰個最後嘅成績嘅，咁啊又係比上不足，比下有餘啦。呢個李爾臣喎嚇，咁啊最近呢就係傾緊咧係咪賣斷佢啊？咪嚟自咧法國嘅聖伊天嘅幾好波啊嘛，放埋中間，哎呀隊友唔生性啊！二手嘅李爾臣佢就好想留喺咧維迪斯啊，真係一啲中游分子，細估唔到對佢嚟講都有吸引力啊！布雷達咧當然係排名係較佳嘅一支球隊啦，咁啊穿上咧係呢個白衫，咁另外咧心口有一條咧黑間嘅嚇，暫時排喺第7位。咁啊曾經我諗計初佢係諗過咧，想係打前5位爭歐洲賽資格，而家應該咧打斷咗你諗法㗎啦。解圍先啦，係最緊要啦，後衞與龍門之間唔好誤會。布雷達咧而家目標咧就唔係聯賽啦，因為咧就係跌咗啦排名，係荷蘭杯啊，荷蘭杯入咗4強嘅，能夠喺8強咧贏咗阿爾克馬爾啊，相當大嘅成就對佢哋嚟講啊！好啦，右路位置見到咧就係布雷達攻勢。哦，咁靚啊！兩個人之間俾到通落去，撳埋中間撞射。啊，呢個波佢又唔係撞射喎，佢係撞到個波又射唔到㗎嚇，發唔到力就嘥咗。咁啊，其實布雷達咧就係喺季初有阿摩亞呢位殺手啦，咁啊受傷啦，咁啊令到球隊咧喺季中之後成績係走樣嘅。唉，但係咧呢個波都幾妙喎，咁樣能夠先開紀錄就係保卡利抹下面先㗎。醒神啦呢個波，其實咧佢笠啊笠得靚嘅，但係咧個波咁慢啦，以為對身後衞可以清到啊！嗱一個過頭喺左邊位上嚟，佢一黐好靚啊，右腳撳到，左腳擠高龍門冇問題㗎啦，過咗。但係呢個後衞睇落個勢咧係應該解到圍嘅，啊佢竟然咁樣咧都撳唔翻出嚟啦！睇下一擠高保卡利，第一時間唔怪之啦，而家落地咧已經係擠入去咁滯嘅。咁啊呢個波啦，保卡利射得靚啦，咁另外咧就喺多德後邊啦，俾佢就5號嘅卡維文啦。1-0啦，咁啊作下嘅布雷達領先，維迪斯反撲呢個波橫傳唔錯嘅，但係咧就係稍為落點曳啊，咁啊搞到咧李爾臣咧就要李神咧就飛咗落去啦，門將路維拿嗰度撞到佢攤腰，你睇下佢撞心痛苦。啊維迪斯攻勢唔少㗎，其實一路打落佢攻勢都係多啲嘅嚇，但係落後緊。禁區裏邊右腳怒射遠處，哎呀一撳咧地波，又係割草式咧咁樣咧斜出。做唔到籠啊！睇睇維迪斯攻勢一浪接一浪。布雷達呢邊啦，唔諗咁多啦，有波大腳清啦。哎呀，點會撻翻轉頭嘅喂？好啦，唔係射啩，其實仲可以做嘅。心急啊，因為見到咧上半場去到尾段㗎啦，咁追上啦，慕荷克咧就一腳抽咗，咁唔中籠啊嚇。咁有時咧真係弱隊啦，唔係冇攻勢㗎，咁但係咧嗰個埋門嘅質素咧，如果唔能夠改善咧，真係逃離唔到嘅。喺下半場俾布雷達談笑用兵整多粒2-0，盧寧呢個波即係話俾你知射波咩叫做技術，唔使勁啦。首先壓過對手入到去咧禁區，右腳用翻熟啲嘅隻腳，右腳腳面輕輕揞遠處嘅啫。哇！真係，但壓過對手靚㗎啦，佢輕輕咁揞咧真係冇得頂啊！唔使勁抽啊，2-0啦，以柔制剛啊！布雷達領先2球波。咁跟住再嚟個簡單直接右邊傳中，頭槌破網廢香。好啦，布雷達啦能夠喺聯賽大勝一場啦，都幾難得㗎嚇。因為除咗喺荷蘭杯打得好咧，其實喺聯賽咧都係已經好耐啦，未見過佢打得好㗎。咁啊，加上仲要大數對手添，仲係少啊。以往有射手阿摩亞咧，就話即係入波比較容易啲啦嚇。睇多次啊，斬埋中間咁啊呢個波啦，追上去頂又係一定係飛頂㗎啦。咁啊費靴輕易接應咧係高爾卡嘅傳中波。咁但係對手俾咁多空位佢頂咧，真係都要多得對手啊！看唔好打咧維迪斯，下半場攻勢少啲㗎啦。左腳掃遠處啱數，哎呀靚到絕㗎啦！帶埋大位左腳硬遠處，咁啊其實呢個腳落去當好靚嚇，可惜咧中咗個柱角啊！唔通整得粒？咁啊唔輸得喎，反而呢球。阿維道新咧就係睇維迪斯啊頂住，唔使俾係呢邊咧係中堅嘅路蘭咧整多球。個3-0喺足球嚟講都大勝㗎啦嚇。
最後階段應該都係諗住破蛋係咪？唔係話呢啲叫傳中波，但係又真係攞到個射埋添，真係唔到你唔服啊！求其一腳硬入去禁區，咁啊第一時間咧高爾克亦都係撞到嘅波㗎，但係過唔到。經驗老道嘅門將路維納，好啦，仲係3-0，第一個漏，第二個射，靚啦！哇，呢個龍門都係麻麻地嘅啫，真係唔到你唔係話佢麻麻地啊，直到對手射出界之前啊！咁啊，最後咧當然係呢一個啦，係啊高爾克射出界啦。但係之前嗰兩個波射門啦，呢個維迪斯嘅門將維杜西竟然都係用腳去救個波啊！明明可以用手用腳，你係業餘波用腳嘅。仲有保雷達，好啦，帶到嚟邊嘅時候啦，哥達呢個波仲想做嘅，但係夠啦。結果咧係麥斯卡特帶領嘅保雷達咧作客贏一場咧漂亮勝仗啊，3-0擊敗維迪斯。不過聯賽排名都仲係第7嘅啫。咁啊，接住睇睇何連芬咧主場對鹿特丹斯巴達啦。咁啊，何連芬暫時喺聯賽排喺第4位啦。咁啊，佢同呢個第一位當然咧就差距嘅分數比較遠，但係從呢個第2位嘅川迪同第3位阿積斯咧分數唔係爭好遠嘅咋，隨時有得咧上翻嚟㗎。咁啊，至於咧鹿特丹斯巴達目前排喺尾4嘅位置啊。咁佢咧如果呢場贏嘅話咧，咁啊當然啦係能夠對佢哋嗰個護級咧就係相當有幫助。呢個波比倫斯俾人對方咁樣拉住對方黃牌，一扯埋嚟守門員接晒呢個波。咁啊，但係咧睇到球證咧就係有個吹罰喎，可能咧就話對方一個犯規啊。咁係唔係咧？係咪拉衫咧？嗱，我哋從個慢鏡睇睇。哦，係啊，好明顯啊！睇到走埋嗰下咧，呢啲咧叫衰多手啊！你拉住佢，佢都係走埋去㗎啦。嗱，因為咁樣就輸埋射馬幾唔抵啦。哦，彭捷搞掂啊！25分鐘，咁呢個波咧，鹿特丹斯巴達咧真係有啲送嘅嫌疑啊。咁啊，當然咧，時球員咧就習慣咗啊，身邊有人走過咧，直接用手拉佢啊，呢啲咪唔好習慣咯嚇。好啦，1-0之後，哇，又一腳嚼落去啊！咁啊，今日鹿特丹斯巴達球員咧都係幾燥火㗎。咁啊，大家記唔記得係較早前咧？係開波已經有個犯規，俾牌個就係佢啦。咁啊而家咧就變咗2黃1紅啊。咁啊查治咧就要被驅逐離場啦。呢個波咧就佢唔係全身犯規，係想踩個波。不過動作落嘅時候咧就係即係幾狠下啦。咁咪結果係踢中對手。咁球證俾個黃牌，咁啊累積2面嘅黃牌同場出現，咁啊即刻要離場。當時31分鐘啫喎嚇。咁啊對呢個何連芬嚟講咧就真係好打啦，贏緊一球，對方亦都要踢少一個球員。鹿特丹斯巴達如意算盤咧就起碼攞翻3分咧就護級好好多啦。咁但係睇嚟呢個願望都未必成真啦。咁啊上半場咧對於佢哋嚟講咧輸1球咧都真係輸得少啦。好啦，下半場呢個波龍門口亦都係掠門而去啊。咁啊今日咧保羅軒迪基喺前邊咧就應該都幾多機會啊，不過暫時咧就係交住白卷啊。好啦，呢次睇點先啦。咩啊？彭捷一接埋嚟，哇！呢個波靚啊！睇睇守門員係咪入咗去網入邊啊？個人就入咗，個波未入啊！好清楚啊！比倫斯呢個波咧攻到門㗎，咁但係守門員咧係好嘢啊！加斯奧今日咧都係水準之作㗎啦。睇下呢個波，呢個波點靚都冇用啦！守門員咧係點好嘢都唔掂啊！因為見到呢個恩基斯迪咧搶前頂下真係好靚啊！比倫斯個波俾得靚啦嗱，佢搶前攝到對方嘅和美斯個位而頂入2-0啦。咁啊睇嚟咧，跟住可以入12碼添啊！呢個波3-0都有機啦。嗱啱啱推入嚟嘅時候咧，就升起隻腳啊，最衰呢個波，唉，布亞升起隻腳，咁而搞到咧犯規嘅洛治咧，亦都係要被逐離場啦。咦？咁啊即係鹿特丹斯巴達踢少2個人噶咯喎。比倫斯嘅射馬入咗3-0啦，唉，3分就應該停當噶啦。咁啊，對呢個鹿特丹斯巴達嚟講咧，而家真係陷於苦戰啊！踢少2個人喎，你講少啊真係啊！踢少1個都話我放棄打個前邊，其實後邊冇影響啦。而家踢少2個，咁啊對佢哋嚟講就跌埋心水啦，放開懷抱啦。好，普爾邦自己爆落去，爆得嗰個龍門口，搞掂你，唉掂啊！呢個杜賓尼咧就係得到普爾邦嘅傳送，咁啊追翻1-3接近嘅紀錄，聊勝於無啦。咁但係對鹿特丹斯巴達嚟講咧，都算係咁噶啦，踢少2個都有1球入嚇，反為大家踢11個嘅時候咧就入唔到對方。咁但係何連芬失咗啲球咧，都係佢哋有少少不為已甚啦，唔需要攻得咁緊啦，係嘛？俾啲位你去都得，因為踢多2個咁啊，隨時真係分分鐘仲入多2球添啊！
話未完咧，又真係入多球啦！守門員呢次出嚟嘅時間咧就麻麻地啦，俾呢個山域咧喺佢到之前咧將個波係批咗入去。嗱，彭捷有一節啱啱好啊，守門員企咗出嚟咧，係有一啲猶豫，對方已經係快過你啦。加斯奧都打到冇晒心機啦，上半場加斯奧打得唔錯㗎嚇。好啦，擺橫第一腳唔射，再回翻過嚟，俾多次機會你啊！哇，你睇真係可以慢到咁樣起腳㗎，卡奴咁都得嘅原來。卡奴咧就係82分鐘咧先至入替㗎，但係咧係臨尾一樣喺補時俾佢嚼翻粒，都係回翻俾你。比倫斯話等你射，對方球員好似係就晒佢咁㗎，最終5-1，何連芬係大勝。